喂，睇住條啦！哇！你快啲拍，你做架車做到車開出嚟。打交嘛。有時邊係有千三個啊，同埋嗰啲蠶蟲啊，我有13個嘅。驚啊！因為咧，琴晚咧嗰個噏臭大逃亡，所以咧直接咧改咗行程，直接咧就衝咗落嚟珠海，唔玩中山啊，因為嗰個酒店實在太恐怖啦。咁咧衝咗嚟珠海，今朝咧就先至揾到呢度附近有啲咩景點，因為都太倉促，我都唔知好唔好玩。依家我哋嚟咗樂士文化區，咁咧姑且橫掂揸車又過嚟睇睇啦，睇下冇嘢玩啦。如果冇嘢玩都好話俾你聽，冇嘢玩嘛。呢啲嗰啲文青園區啊，都幾靚啊！呢個園區好多都係貓嘅嘢，頭先有嗰啲貓咖啡啊、龍貓嘅壁畫咧，應該係貓做主題喎，我覺得係。招財貓碗買翻嚟過年食飯。擺多碟啊，有隻貓啊！我哋團友購物欲又嚟啦，都係貓貓主題嘅呢個貓奴可以過嚟喎，呢度都係貓貓啦。有樣衰啊！呢度咧太早嚟啦，有好多地方咧都冇開嘅。啲餐廳應該係夜晚會比較旺啲啦。有一啲平嘅餐飲啦，呢啲啲 food court 都咁靚嘅。雖然呢度地方唔算好大，不過悠閒過一個下晝都係一個唔錯嘅選擇。喺頭先樂士文化區嗰度呢，8分鐘呢就去到呢個圓明新園啦。因為呢好近啊，兩個景點，所以將佢放埋一齊。我真係發覺呢，喺大陸啲景區租不斷呢都會有人喺度隔離啦，大聲講嘢啊，嗰邊又攞咪啊，呢邊又攞咪。其實兩邊個咪同時講緊嘢，我係唔知聽咗定聽右，或者聽而家我講緊嘢。哇！150蚊影呢隻相，冇嘢台就哇！哦，就係上呢個龍椅嘅嘢。北京同仁堂都爭食喎，要出埋手搖喎。人參拿鐵喎，人參冰淇淋。啊，同仁堂都咁多花神喎。人參雪糕有啲驚，呢啲正路少少。人參雪糕算啦。靈芝雪糕喎，都係收你8蚊咋，出到好廣泛嘅咯喎，依家 Mars 爽膚水精華水，哇，出埋手搖嗰下真係創新。頭先呢，見到人哋呢嗰杯奶茶係抌落個壺度煮，即係嗰啲藥材粉呢係擺落嗰個煲度煮完再加鮮啦，咁我即刻走去買嚟飲啦。點解沖嗰陣時嗰杯佢係將嗰啲濃縮嘅嘢溝啲水就即刻倒俾我飲啊，跟10秒鐘唔使。我心諗啊，你咁嘅咁求其嘅，但一飲其實藥材味好濃喎，其實都冇乜問題，好養生啊！哇，可以扮格格啊！中意影漢服嘅呢，可以嚟呢度呢租埋衫影相。呢啲建築物真係幾靚嘅，好多位啊，湖景啊，呢個圓明新苑咧都好大嘅，仲有呢個西洋區咧，我哋冇行到啦。咁其實我哋已經只係行到呢一忽嘅啫。咁咧其實仲有好大，呢度咧仲有啲可以行上去啊，坐啲船啊，遊個湖嘅。咁不過我哋今次咧時間唔夠啊，如果下次咧如果嚟咧就預留翻3至4個小時。嚟個富華里，因為富華里同呢個圓明新苑咧係好近嘅，基本上咧行路都行得過嚟，打車都唔需要啊。過嚟呢度揾食啊！今次旅行係咁食乳鴿，試晒所有乳鴿，睇下邊間乳鴿最好食。呢度咧應該係新開嘅，有一陣新開嘅味道。啊！你個生乳鴿湯個套餐都幾抵喎！呢度有個玻璃睇到個廚房，睇住點樣整啲乳鴿。
整啲煲仔飯。第一次見到咁樣整煲仔飯，下面嗰條管唔知有咩用嘅呢？哇，好多嘢食啊！呢個套餐超級抵食咯，又有呢一個乳鴿湯，仲有啲打邊爐嘅菜，仲有呢啲小食，仲有呢個最主要嘅紅燒乳鴿。呢個5毛子湯就係餐裡面跟嘅，呢個都餐裡面有，好好食啊！呢個牛丸正。個太飽嘅關係，晚飯都冇食啊，直接嚟夏灣夜市食宵夜。低住條啦！哇！你快啲拍嚟做架車做到車打交嘛。哇！隨咗一聲巨響，比賽正式開始啊！紅毛大媽率先開拖，瞬間氣氛緊張起上嚟。皮褸哥氣定神閒咁一手扯跌紅毛大媽，皮褸哥都並非省油的燈啊！紅毛大媽唯有大叫示意犯規，雙方展開一場激情對打，各不相讓，打作一團。最後白褲 Janice 臨別抽波都補翻一腳。觀眾們食飽花生，準備離場。我都準備去夜市食嘢嚕。呢度啊，夏灣夜市啊，參觀下先。呢度呢，要9點半開檔嘅先會。頭先呢，咁啱就遇着佢哋啱啱開檔啊，睇到檔口啊打交。哇！榴蓮餅，真燒唔勁。唔係太多人嘅呢條街，少少人啦。依家咧，我諗相隔頭先我哋到步咧10分鐘都冇啊，即刻已經係咧成條街咧。哇！呢個好似好食喎。呢個嘅個碼。試下呢個好唔好食先？好酥脆啦，又唔係好甜啊，幾正喎 ，OK 喎。哇，幾好食！影咁耐就係想景勢啊！你冇睇到1蚊1個好抵啦，試食嗰陣時就好食，拎到翻屋企凍咗，啲油瓊咗，好難頂啊！哇，蚱蜢啊，同埋嗰啲蠶蛹啊，哇，好難頂啊！哦，即係呢想食燒烤？想食。你食先點燒烤，點完之後3個鐘我攞餐牌俾你睇下。哦。因為燒烤要打㗎。啲螺燒烤幾錢？螺燒烤88一斤。你要咩豆腐啊？豆腐。呢個魚啊？幾蚊隻啊？蚊隻呢個香串油邊？超好食嘅要啊！我呢個熟客一個嚟，我同佢介紹㗎。有冇啊？中間呢啲？豆豆。不如你要豆豆啊？豆豆烤好食啊嘛，乾好食啲啊嘛，秋葵有啲鼻涕啊嘛，鼻涕唔知啊，小菜、韭菜。哇！大排檔嘅風味啊！大隻螺絲蝦。呢個係細鍋㗎。揾個鐵兜裝住個鍋。睇唔到入邊。不過最好笑個粥係咁滾啲粥咧，要俾個膠兜咯。咁熱個粥嘅話，加得會溶㗎。咁樣留起。開頭咧驚咧大陸嗰啲夜市即係推車仔檔嗰啲咧會好污糟啦，食咁你污唔污糟其實睇唔到嘅，但係食落嘅味道係幾好食喎。呢調味都唔係好鹹喎，啱啱好喎。越夜越熱鬧啊！依家12點啦，越夜越多人啊，好熱鬧。食飽飽，依家又返香港啦。如果想睇返我之前發生乜嘢，記得睇埋呢2段片啊！